係啦，然後就大概識咗一個禮拜，就開始多交流，就開始問抄佢牌啦。就2個禮拜之後，我又即係覺得呢個女仔想試下同一齊嘅，就個數個都代表我愛你3個數字俾佢嘅。呢個我愛你3個字啊！即係3個數目字，我愛你3個數目字。四哥，我都好愛你，我俾3個字你。但係小哥4個字喎，我好愛你喎。2蚊俾佢嘅，即係點啊？即係就過咗520蚊俾佢。就係想又唔想話太過講咁白咁同佢表白。但係你咁樣都講得好白嘅喎，其實。但係你知男人嘅係有啲嘢係唔擅長講出口噶嘛？正常嚟講。嗱，等陣先，我哋要分開，唔係個個男人都係咁樣嘅。嗱，少數男人係會咁做嘅，然後佢又之後 WhatsApp 我啦，就話考慮下先啦。即係你係講緊我識咗佢2-3個禮拜，覺得幾啱傾，就對佢有好感，跟住就想試下，想同佢一齊發展下，自己去對佢表白啦。咁我表達方法咧，我唔知你用啲乜嘢啦，就係用一個方法去過數，過520蚊俾佢，表示我愛你。係啦，